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rrie 啊，溫哥華嘅地產經紀啦。咁我哋嘅美國之旅咧已經圓滿結束啦，等待咗幾個晚上咧，就終於睇到呢個嘅火箭升空啦。咁而且咧中間咧喺 Houston 咧轉機嘅時候，無啦啦多咗幾個鐘喎，咁仲可以出去咧體驗埋呢個 Tesla Robot Taxi 嘅無人駕駛啦。咁可惜佢依然係 Model Y， 我哋好希望咧可以下一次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呢個金色嘅 Robot Taxi， 超級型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翻到溫哥華咧收拾好心情啦，咁靚嘅天氣咧就繼續工作啦。咁咧睇翻咧，其實5月嘅市況咧都相當唔錯嘅。我自己本人啦，我哋即係當然啦，地產嗰個數據永遠都係延遲少少嘅。但係 Carrie 可以話俾大家聽嘅就係5月份咧，我個人自己都可能買賣咗，即係包括買入買出咧10幾差唔多接近20間咁多嘅。咁而且咧，今個5月咧令我最雀躍嘅唔係買賣嘅數量，而係終於咧，我覺得有啲平衡啦。因為大家如果睇開個 channel 咁多年都知道咧，其實我係做樓花為主嘅，即係好多年前2020年、2021年開始咧，都係不斷同大家分享，除咗現樓之外，就好多樓花選擇，譬如 Richmond Centre 都係當時分享嘅一個樓盤啦，都係買入。嗰陣時嘅比例咧，差唔多係90%係買家，1成係 listing 啦。咁但係當然作為一個地產經紀嘅生涯，通常一開始都係買家為主嘅。咁呢個情況就持續咗幾年啦。咁啊，差唔多去到22年、23年嘅高峰，24年開始轉折咧，就我哋唐人啊、華人買家就唔再熱衷於買啦，就開始買啦。咁去到舊年同埋今年年頭至今咧，個 situation 係最 worst 嘅，係可能我係調翻轉係80%到90%係 listing， 係咁賣，係咁放售投資物業啊、搬走回流啊呢樣嗰樣啦。咁今個月最興奮嘅就係咧，終於我哋係迎入咗咧有翻多少少買家嘅比例啊，喺呢10零差唔多接近20間嘅買賣記錄裏面咧，我哋差唔多有一半咧係買家，亦都裏邊再有差唔多60%咧係樓花嘅買入嚟嘅，即係講講 Metro Town 啦。我做一條片之後咧，都真係原來有好多有興趣嘅買家係買入，跟住都有啲買現樓啦、house 啊、condo 啦，然後再係 listing 咯。咁所以我都好興奮啦，好期待，希望呢個趨勢咧唔係曇花一現，跟住即刻就揼翻落去啦，而係可以慢慢持續咧帶翻一個健康嘅樓市翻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嚟到 Richmond Centre 咧，係同大家分享咧一間 townhouse。嗱，我哋喺呢一個屋苑啊，呢邊係 Tower E 啦，由舊年開始分享啦 ，Tower EF 跟住一路成交到前面嘅 Tower One 啦。咁而家咧 Tower E 呢邊咧都已經慢慢開始接近1年嘅樓齡啦，所以再買呢一邊咧都唔需要再 GST 啦。咁我哋今次就分享咧 Richmond Centre 未分享過嘅 townhouse 嘅類別啦。咁我哋又睇下 Richmond Centre 嘅 townhouse 係點樣啦。嗱，我哋呢一間 townhouse 咧係屬於 Neighbourhood One Tower E 6788 Mineral 隔離第2間，咁所以咧雖然我哋呢啲 townhouse 就冇辦法直達 parking 或者直達個 lobby 啦，但係你唔需要行好多路嘅，2步就已經去到商場。兜去後邊唔係商場，去到門牌個門口位置啦，泊車啦，然後去 amenities 咧就極之方便，跟住後邊就商場啦。咁 Tower E 同 F 比起1、2、3、4座嘅優點咧，就係如果你係中意去 amenities 嘅，即係譬如話中意去跑下步啊，用下啲 boardroom 啊、gym room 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好近啦。你行2步出去上 lift 3樓啊，開始咧已經咧係會所設施啦。咁我哋而家分享呢下一個地面單位。咁首先佢唔係純地面啦，佢係有呢邊出邊咧係公眾嘅 walkway， 都有人行嘅 summer time 多啲，但亦都唔係密集到好多閒雜人等對住商場，所以你唔會話真係覺得即刻咁轉嘅。咁然後咧佢係升高咗嘅，即係佢唔係話即係接近地面，人哋望到晒你隻腳啊、換衫啊呢樣嗰樣。咁你有一個少少嘅入到嚟咧，有一個少少嘅幾級樓梯，咁跟住咧你會有一個自己嘅前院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哋仲會有上邊嘅露台啦。咁跟住然後咧最大嘅優點咧就係我哋 Richmond Centre 咧，我哋呢一個位置去面向嘅呢間 townhouse 咧係一個比較舒適，好似花園一樣嘅感覺。對比起前邊咧，3、4座開始，佢有嗰啲咖啡色嗰啲舊高樓咧，我哋望出去咧就係 library 啊，即係比較矮嘅 building， 跟住好多樹咁樣咯。咁所以望出去景觀咧，相對係舒服嘅，冇一座 high rise 頂住你，而且咧呢一度入邊平層就有一間房同埋有 full bath 咧，咁咧老人家唔想行樓梯咧就非常之方便啦。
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一間屋我可以 describe 佢咧係即係3代同堂或者2代同堂咧係好合適嘅。嗱，首先入到嚟咧就係一個好似即係上面 condo 冇乜太大分別啦，不過咧樓底係高嘅 full size 廚房，中間又可以擺到大飯廳，呢邊都有好闊落嘅客廳空間。嗱，我哋啱啱出邊都分享咗結構咧，就我哋係上咗4、5級上嚟嘅，咁所以我哋望出去有樹景，馬路喺我哋下邊，就唔會話真係好似咁 rough 嘅感覺啦。咁而且你見到嗰個空間感都闊落，我哋 stage 咗大 sofa 啊，電視有幅大嘅電視牆啦。Richmond Centre 嘅牆壁電視牆係 reinforced wall 嚟嘅，你可以掛上去嘅。咁中間有個餐台位，咁然後咧呢邊咧就有個廚房。咁呢一間屋咧，我哋嘅樓齡就開始接近咗1年啦。咁但係咧業主嗰個使用嗰個率係好低嘅，咁所以冇 GST， 但係你又唔會好似覺得係住緊一個 used property 咁樣。大家到時候現場嚟睇下就知道㗎啦。咁廚房咧亦都係我哋第一次分享嘅大 size。Richmond Centre Shape 呢個發展商咧都幾得意嘅，或者甚至你可以話佢幾古惑啦。佢係有一個標準嘅900尺以上嘅廚房咧，先至會有30寸嘅焗爐啦、爐頭啦同埋雪櫃。咁大部分嘅兩房咧都係890尺啊咁樣嘅，咁所以咧所有嘅兩房之前 Carrie 同大家分享過咧都係24寸，但係我哋呢個3房咧就擁有非常之大嘅廚房啦，台面空間咧就好類似嘅，大家都見過啦，我哋唔分享太多啦，即係呢隻顏色啊，呢啲櫃我已經睇過好多次啦，反而今次重點就係介紹翻咧，終於可以見到大嘅吉近爐嘅爐頭啦，然後咧呢個焗爐嘅 size， 我呢隻係自動嘅，撳一下咧佢就會開門㗎啦，咁而且咧。佢咧 Gaggenau 呢個咧，仲比你呢個係咪愛嚟烤乳豬定烤雞嘅可以？叉住。係咯，可以叉住啲嘢嘅 OK 喎。之前嗰啲冇啊，唔夠空間太細啦。係咁，大家咧好期待做第一個叉雞人啊！咁跟住咧。咁呢邊咧就有一個大雪櫃啦，呢個咧係30寸嘅雪櫃，因為之前咧每次買親 Richmond Centre 咧，大家嘅 comment 咧都係咧嗱，就係話佢啲 size 嗰啲電器太細啦，咁呢間可以滿足到大家嘅慾望啦。咁然後咧下邊就儲物空間啦，上面都係啦，然後呢邊咧一路入到去，全部都係儲物空間啦。好啦，咁然後咧呢一個好 standard 啦，大家睇得多啦。最關鍵嘅就係呢個點解話適合3代同堂咧？就如果你有老人家係需要一齊住嘅，或者平時可能會耐唔耐就會飛過嚟同你住下湊下細路嘅話咧，又唔想行樓梯咧就 perfect 啦。因為呢一個洗手間咧，佢本身咧就唔係 powder room 嚟嘅，佢係有得沖涼嘅，即係一個 full bath， 可以擺到晒所有嘅物品啦。裡面有櫃啦，然後咧有 shower， 而且有一個 shower head， 再加埋一個 handheld 嘅。然後呢邊咧係一個 full shower space， 因為咧佢地面咧係有一間大房，唔可以話大房啦，呢個 size 中型啦。我哋而家咧就 stage 咗一張單人床，等大家睇下空間嘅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嘅話，如果平時有老人家嚟嘅話，或者有朋友過嚟啦，都會好方便。咁然後呢邊咧就望翻出邊嘅街景啦，同埋自己嘅露台。然後咧佢都有咧冷氣啊，同埋咧有埋衣櫃可以儲物嘅。衣櫃空間都唔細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已經睇咗第一間房啦。呢一個係個3房嘅單口，啱啱開始都冇講。咁然後咧儲物空間嘅話咧，除咗櫥櫃嘅 storage space 之外咧，我哋 RC 好多 unit 都係冇 locker 嘅。咁但係我哋會多一個樓梯底嘅位置，咁亦都可以一路塞入去，而且樓梯底咧裝埋燈啦，整埋晒地板，有埋個 sprinkler， 咁啊非常之安全同埋放嘢好方便啦。咁好，我哋而家上樓上睇下先。咁咧，因為咧佢係跟住 building 起嘅關係，所以雖然我哋係 townhouse， 但係同大部分90% Richmond townhouse 先至唔同係咧，我哋係 concrete 嚟嘅，係水泥，就唔係木結構嘅。嗱好啦，上到嚟之後咧就係3房，另外2房加 den 啦。我哋由呢2間房講起，咁咧呢一個係 second bedroom 啦，咁可以放到雙人床。然後咧 second bedroom 咧嘅特點咧就係佢會有個 private balcony 嘅。咁呢邊咧嗱，我哋喺入邊咧係好靜嘅，大家到時可以現場喺 open house 啦，我自己會親自嚟做呢個 open house 啦。咁咧你係聽唔到聲嘅。咁如果你想有啲 breathable air，咁就會有多啲聲，但又唔係好嘈，而且咧出邊望嘅都係樹景為主，車咧喺你下邊啦。好，跟住之後咧，呢一個房咧都有個大衣櫃啦，就喺呢邊啦，大雙門衣櫃啦。咁跟住咧，繼續咧，我哋又再睇多啲儲物空間啦。首先我哋 miss 咗咧，就係上到嚟嘅樓梯位咧，依然咧都再有一個 linen closet 嘅。
咁所以咧我哋解決咗呢個 RCD unit 冇 storage 嘅問題啦。好，呢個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就再多啲直條型嘅採光窗啦。咁咧佢其實個外觀上係會靚啲啦，同埋有時冇咁大個窗，你會覺得冇乜 privacy。佢有啲隔住嘅，你可以落呢邊簾啊，落一半啊咁樣一樣啦。呢一個咧係有一個大嘅雙門衣櫃之外，呢邊咧係擺到 king size 嘅。其實而家我哋係 queen size 床，再加兩個大幾亞雜嘅床頭櫃，但係其實佢本身咧，你見到佢電掣係裝喺呢度，同呢度咧佢係足夠你放一個大嘅 king size 嘅。咁然後咧有自己嘅套嘅 set 一 set 嘅衞生間，有自己嘅衞生間，我覺得奇怪，有自己嘅有自己嘅 bathroom 咧。咁呢個 private bathroom 咧，佢係有兩個 sink 嘅，所以咧如果你係兩個 couple 住就完全可以呢度，唔需要用出邊嘅廁所，就可以俾另外一間房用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呢度下邊都係儲物空間啦，唔講咁多啦。然後呢邊都係 shower。坐廁係啦，咁重點有地暖。主人房嘅廁所咧，做咩笑咩啊你？冇笑喎。係啊，主人房嘅廁所咧係有地暖嘅嚇。仲有一個地方未分享嘅，就係除咗前嘅衣櫃咧係放女主人之外咧，男主人你都可以好開心地用我自己嘅衣櫃啦，唔使俾人逼遷啦。呢邊仲有個 closet 水掣啊嗰啲咧就全部喺晒呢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去睇嗱，啱啱睇咗下邊一間房、第二間房主人房啦，跟住儲物空間啦，然後一樣啦 ，Richmond Centre Shape 嘅一個標配就係有一個嘅 side by side 嘅 laundry 啦，歐洲牌子電器啦，同埋上面有一 set 嘅儲物櫃。呢個單位咧依然都係有嘅，所以有更加多儲物空間。跟住你仲唔夠儲物空間嘅話咧，呢度你仲有個 den 嘅啊！我哋睇廁所先 OK。咁咧啱啱就係講咗咧，主人房廁所夠用咧 ，second bedroom 就可以用翻呢個洗手間啦。咁浴缸咧都係放咗喺呢個位嘅，浸浴嘅話就嚟呢度。咁一樣係單星盤，然後鏡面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如果大家需要書房或者再多啲嘅儲物空間，或者小朋友要做功課啊等等咧，咁呢邊咧就仲有個 den 嘅。咁 den 就冇窗，但係咧層高啊又都有呢個嘅吹風系統啦。咁然後呢邊咧都可以放到書台啊、儲物空間等等嘅。呢個回風口嚟啊嘛，應該都有出風咯，咁多風嘅感覺係啦。咁我哋咧就睇完咗呢一間嘅 townhouse 啦。其實咧總面積咧係接近1200尺嘅，平均上下都係580尺、600尺左右嘅空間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好快就同大家咧行個街啦，跟住咧又分享咗我哋上下兩層啦，咁啊做一個 quick summary。咁我哋呢一間咧係 Townhouse 2 2號6788 Mineral Tower E 隔離第二個單位。咁我哋咧上下總共2層空間，咁喺停車場咧都有一個充電車位，而且嗰個車位陣間同大家睇下係極近嘅，即係你唔需要喺入邊再行路噶啦，基本上就係停車場門口一出去就有一個大車位就我哋噶啦。咁跟住總室內面積咧1195尺啦，接近1200尺嘅3房。加釘嘅 townhouse， 重點係地面咧係有一個 full size 嘅房啦，同埋 full bath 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有掛牌價1168000啦。咁我哋會喺嚟緊嘅星期六啦，5月30號晏晝2點到4點做 open house 啦。咁咧我會本人 carry 我自己會喺呢度做 open house 嘅。咁點解會咁樣諗嘅咧？第一就係因為咧我哋其實好多其他原因啦。第一我自己本身就對 Richmond Centre 好熟悉啦，都希望可以帶多啲信息咧俾呢個 neighborhood 嘅朋友啊。無論你係想過嚟睇呢間 townhouse 本身啦，定係你話想睇下呢個空間啱唔啱你住啦，或者想了解下周圍嘅 neighborhood 啦。因為我哋買賣好多，其實我哋依家仲有一間，之前好似2-3個月前同大家分享咗咧，我哋喺 Tower 1同 Tower 2都有2間高層嘅2房單位，130同1203放盤緊啦。咁但係嗰2間咧就好不幸地咧係仲未放到出去嘅。咁而家呢個市場其實好 tricky 嘅。我哋啱啱編頭嘅時候咧都有討論過，就係賣得好快。5月份嘅嘢，咁但係咧市場嘅消費者咧係極之精明嘅，只要嗰個盤咧 condition 冇問題 ，match 翻 market price 咧，我哋快嘅可能真係上盤1個禮拜就賣到。譬如話我哋最近咧喺Vancouver 嗰邊接近即係嗰個叫咩 Columbia Street 嗰邊有一間咧，係佢係一個組合型，即係上邊有個 townhouse， 下邊有 garden flat 啦，有少少 basement feel 嘅。嗰啲我哋掛牌1個禮拜 price 啱咧就已經賣咗啦。咁有啲可能 stretch 嘅1-2個禮拜 condo 又好。我哋喺無論喺 Surrey 啦、Park George 又好啦，然後喺 Metro Town 之前嗰啲價錢掛得太高嘅調整咗都賣到啦。咁所以其實依家呢個市場咧係好咗嘅，咁但係依然都係 listing 多過買家，所以當嗰個價位同市場嘅符合不合預期嘅時候咧，咁就未賣到啦。咁但係唔緊要，我哋有方案 B 嘅，就係其中一間1203嗰間咧，我哋已經好快就租出咗啦。咁租金大約係3000至3100左右啦，咁租客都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1301
咧嗰間咧，我哋而家仲係放盤緊嘅，價錢係89.9萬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嚟睇，但係如果嗰間再放唔到嘅話咧，我都會幫業主租咗出去嘅。我哋喺 RC 呢度基本上咧係已經租過差唔多超過10幾個單位㗎啦，咁所以都好熟悉呢邊嘅 neighborhood 啦。咁所以呢一間嘅話咧，我希望咧，如果你無論係想租啊、想買賣啊，或者各方面咧，你希望同 Carrie 就咁傾兩句，睇下我可唔可以幫到你嘅話咧，都歡迎你可以咧喺星期六嘅時候咧2點到4點咧嚟 Open House 嗰度咧參觀下間屋啦，同埋咧睇下咧有咩我哋可以幫到你啦。咁其實咧啱啱講到咧，我哋賣唔到就租呢一個嘅服務啦，不過都想講少少 side story 嘅。咁其實而家都越嚟越多嘅業主咧係揾我嘅時候咧，都會討論到樓價啦，或者當年啦22年、23年嘅時候高位買入，而家想賣出嘅時候就發現個落差可能係15%，又唔係好願意接受現實，但係又唔知點算好啊，因為佢唔放咗嗰層樓，佢就可能冇辦法用嗰個資金去做第二樣嘢，或者離開啊，或者 upsize 啦嘛。咁好多時佢哋就會覺得啊，咁樣啦，我試下賣啦，賣唔到就租啦，或者可唔可以同時賣同租？咁我都希望咧傾到呢一個話題咧，同大家分享下。我自己覺得咧係賣同租係可以同時進行。我哋作為即係我哋成間公司咁樣營運啦，有下邊嘅助手去做呢個租啊買賣啊，所以我哋做乜都得嘅。坦白講，你中意掛咩價我都可以幫到你。咁但係我哋做經紀或者我哋做咗咁多年嗰個經驗咧，想真正幫到你，其實同大家講就係唔係話我可以幫你做乜，而係我可以話到俾你聽市場係發生緊咩事。如果你係覺得啊，總之我掛一個價錢，我心目中嘅價，我賣唔到就租咧，咁我不如建議你呢個價，我哋個 focus 可能要放翻喺你個價 make 唔 make sense 咯。因為有時有啲客戶或者朋友嚟諮詢我嘅時候咧，即係我都會覺得唔係我可唔可以幫你同時買賣嘅問題，同時賣同埋租嘅問題，係你到底想做邊樣？即係冇得同時一齊嘅。如果你想租，我就應該幫你盡快租出，因為你一間屋持有喺度，一日都係成本啊嘛。咁我就幫你揾一個最啱嘅價。如果我哋揾到一個最啱嘅價，用最好嘅方法去租，一個禮拜就租咗啦。咁你根本唔使考慮賣啦嘛，係咪？你連佢咩掛牌影相時間都慳翻，你即刻就租咗出去，下個月又租收啦，或者即刻就租收啦。調翻轉頭，如果你真係想賣，咁我哋就應該揾一個最啱嘅方法啦 ，preparation 啊、repair 啊、good 嘅 condition 啊，跟住啱嘅 pricing 或者係 price strategy 啦，喺啱嘅市場放出嚟賣，我再幫你諗方法。咁呢個時候你仲陀住個租，咁呢個租金你係擺喺個啱啱好租到個位定係高嘅租位咧？高嘅租位又係幫你唔到嘅，所以我覺得呢兩個咧，佢唔係一個平衡線嚟嘅，佢係一個會拉低另一個。咁所以我想講呢番説話嘅目的或者係原因咧，係希望可以話到俾你喺度咁樣諗緊嘢嘅朋友聽。可能你諗嘅唔係話我同時賣或租，或者將租變成一個你嘅後備，即係 safe net 啊。我今次去睇火箭，我學到一樣最緊要嘅嘢就係、即係雖然睇火箭嗰刻係好興奮啦，但係我哋因為要準備影片啊，即係睇火箭啊，即係上會 study 咗好多 Elon Musk 嘅一啲佢嘅理念啦，或者一個企業管理嘅概念，或者做 business 嘅概念咧，我就覺得係錯到最後一樣嘢，就係我哋要揾出我哋嘅問題所在。即係有時候我去做地產嘅時候，我總結翻自己都係嘅，我哋可能要去揾出話個盤點解賣唔到。即係錯咗喺邊度，或者 miss 咗啲乜嘢 part，跟住去 crack down 嗰樣嘢，而唔係話我心目中覺得一定做到咁樣，或者想咁樣做到咁樣，我做唔到就索性就租咗佢或者點。咁我唔知呢個比喻或者呢個解釋合唔合理啦，但係起碼我希望可以 advise 到大家，或者如果有一日你揾我嚟幫你做你嘅經紀去買又好賣又好租又好咧，我可以俾到個正確嘅資訊，就唔係話你想叫我做咩就做咩咯。好啦，咁啊講太多啦，我哋翻去呢一個 unit 啦，咁。我哋呢個單位就啱啱講咗 open house 啦，我自己會嚟做啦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上翻網頁 carriequay.com/th2，咁就可以睇翻呢個單位嘅。咁至於 Richmond Centre 嘅相關資料，包括我哋樓上有幾多嘅 amenities 啦，跟住然後附近嘅配套啦，譬如話去商場食嘢啊，成個樓屋苑係當年有啲朋友咧好中意 detail 地 dig into 當年咩買入價啊、planning 啊各方面嘅話咧，咁我哋嘅 website 都有好多資料，我哋都拍咗太多影片咧，咁都希望咧可以幫到你去 make decision 去考慮 Richmond Centre 係咪啱你啦。好多謝大家，拜拜。